開心咧，我一齊嘅去睇呢個嘅以西結書。當我哋打開第一章嘅時候，你見得到以西結原本係祭司，耶和華咧要通過佢咧去做呢個嘅先知嘅工作，特別咧向被擄嘅巴比倫嗰啲嘅人去傳講耶和華嘅信息，還有未被擄住喺耶路撒冷地嗰啲猶太人，佢亦都需要咧去為神咧去傳講神自己嗰個審判咧必定嘅臨到當中。若果佢哋唔改變佢哋嗰個行動嘅時候，以西結有一日神嘅異象臨到佢見到一個大嘅雲閃爍嘅充滿呢個光輝，喺當中有基路伯呢啲嘅天使，兩個翅膀咧遮體，兩個翅膀咧去飛翔，並且有一啲嘅輪咧。輪中咧係套輪嘅，四方咁樣咧係唔需要轉動咧，佢可以喺東西南北咧四方都可以直去嘅。喺佢哋以上咧有一啲嘅穹蒼，即係天空有閃爍嘅嗰啲嘅水晶嗰種嘅光耀，就見到咧在上邊咧有一個嘅寶座，好似藍寶石一樣咧咁靚，有一個好似人嘅一個形象咧就坐咗喺嗰個寶座上邊。坐喺上邊嗰個咧，由腰以上咧，亦都有咧精金嗰種嘅光耀，呢個就係耶和華榮耀嘅形象，以一個咧創造宇宙萬物嗰位至高嘅神咧去出現，見得到服侍神嗰啲嘅基路伯啦。再睇落嘅時候，係見得到咧，原來神咧要咧立呢個嘅以西結做呢個守望者，因為當時咧仲未完全嘅亡國噶嘛，喺猶大耶路撒冷。仲有以色列民喺當中，雖然咧已經經過過咧，即係巴比倫王咧嚟到咧殺害同埋咧擄去咗好多嘅人，神亦都咧積累咗好多嘅憤怒咧，係皆因咧好多390年間咧係以色列所得罪神，並且有40年間咧猶大嗰啲嘅國民咧去得罪神同呢個君王先知，所以咧喺呢幾百年嘅裏邊咧，神用咗一個預兆咧叫咧以西結側臥咧左邊咧390日，一日代替以色列國一年嘅犯罪，去背負佢哋嘅罪孽。然後咧跟住咧再40日咧代替40年咧猶大國所犯嘅嗰啲罪孽。其中將啲頭髮咧啲鬍鬚咧切落嚟，分3份去稱過，有啲係剁碎，有啲係火焚燒，有啲咧跟住咧神話咧被風吹嘅時候，亦都要用刀咧吹趕佢哋。預表咧神咧會用咧刀劍、饑荒、瘟疫、野獸咧。將過去佢哋所犯嘅罪咧，將佢嘅公義咧去伸張，要咧將嗰啲極其邪惡住喺佢子民當中嗰啲人咧，完全嘅將佢哋咧除滅。我哋好見得到咧，神自己咧伸張公義嘅時候，佢係極其嘅熱心。以西結巴比倫嘅當中都唔用交通工具，唔使時間即刻就提到去耶路撒冷嘅聖殿裏邊咧，睇到裏邊70個嘅長老竟然喺聖殿裏邊畫一切嘅偶像。佢哋一個個揸住香爐喺嗰度咧，祭祀去服侍嗰啲嘅偶像，係一切嘅偶像，並將神所憎惡嗰啲嘅野獸畫咗喺牆上邊。以西結睇得到而家即使神自己懲戒佢哋，但係咧佢哋嘅堅硬嘅心同神咧對着幹嘅時候，所以咧神話以色列係悖逆之民，亦都咧吩咐咧以西結咧，你唔好好似佢哋一樣咁悖逆，亦都唔好因為咧佢哋咧心硬而驚恐。係嘛咧？佢俾面色你睇，亦都唔好因為呢個面色咧而害怕驚惶。相反咧，我會俾你金剛鑽一樣嘅額頭咧，比佢哋所有嘅額頭更加堅硬，俾你咧可以面向佢哋，為我咧講出我要講嘅說話。如果你唔敢做嘅時候咧，佢哋嘅死亡咧，我就要問你去負上佢哋死亡嘅責任。無論佢哋係義人或者係惡人，你一定要做好你守望者嘅本分。呢個就係咧耶和華差以西結去做。咁以西結咧，亦都見到婦女咧，去為呢啲嘅假神去哭泣。有啲人咧，亦都去咧背住個聖殿咧，去拜日頭、拜太陽。神亦都指出咧，佢哋咧點樣咧流人血，甚至乎流佢兒女嘅血咧，去將佢哋獻祭。所以咧，神話有一日咧，我要使到佢哋咧，自己喺饑荒嘅裏邊並不姑息，可憐佢哋，因為佢做盡呢啲一切，並且咧喺性嗰方面都係咧係犯上咧亂倫嘅。所以咧，當中神亦都係必然嘅懲治佢哋到底。我係見得到咧，神自己佢話：當你肯離開嘅時候，我就會寬恕；